咁我講下點解首先而家嗰啲搞瓦避震嘅品牌咁多呢？就係因為呢，其實搞瓦避震嗰個成本好低嘅，因為你知道其實佢一個桶芯呢，其實係可以適應到好，即係10幾種甚至係成百款嘅車型都 OK 嘅，因為佢搞瓦避震下邊嗰個腳位呢係可以更換，因為裏邊嘅所有構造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啦，只要換個腳位，佢就可以適應唔同嘅車。咁塔頂好多都而家用翻原廠嘅塔頂啦，咁樣細嗰啲成本就更加低。咁同埋個彈簧更加唔使講啦，彈簧基本上都係一致嘅，即係唔會話變徑嘅咯。就係無非就係搭6K 啊、8K 啊、14K 啊之等等啦，咁樣去搭唔同 K 數就可以去適配唔同嘅車型嘅啦。所以哪怕而家好多嗰啲我哋比較陌生嘅品牌啦，國內嗰啲浙江又好東莞又好，都做比較多嘅搞瓦避震。咁但係你聽嘅EPP 就唔一樣咯。佢因為佢腳位係梗噶嘛，你調唔到高低噶嘛，你亦都拎唔到出嚟，所以佢係專車專用咯。包括你嗰個變徑彈簧亦都係專車專用咯，所以佢呢個成本肯定係會高啲嘅。咁我點解唔揀呢個 B12而去揀呢個10呢？首先要講明 B12同10嘅區別係 B12係一個叫單筒式嘅結構，10咧就係一個複筒式嘅結構。單筒式嘅結構咧，嗰個優點咧就係佢可以適應比較油溫高嘅時候都適應到嘅。咁因為佢不斷收縮、不斷咁樣去擴張咧，佢嘅油溫係會升到起身嘅。咁複筒式嘅話咧，如果油溫上咗去咧，其實佢表現係冇單筒式咁好啦。所以你話論運動性嘅話咧，其實單筒式咧係會有更加大嘅優勢。而複筒式嘅避震嘅優點就係佢嗰個行程咧係會更加長嘅。咁當你遇到一啲起伏比較大嘅、比較零碎嘅路面嘅時候咧，只要佢反應足夠快咧，佢嘅轆咧係會更加貼服於地面嘅。不過而家呢個講法可能係早喺10年、8年前其實講都合理嘅。而家其實10嘅技術咧都進步咗啦，哪怕佢係複筒式結構都好咧，佢做嗰個運動性咧其實都一啲都唔落後咯。B12又好，10嘅 Endura 又好咧，其實佢都好似有一個開盲盒嘅體驗咁嘅。因為 B12其實我都用過好幾套啦，佢喺我自己有一部寶馬嘅140，佢喺寶馬140上邊嘅表現咧係非常之好，即係舒適性同埋運動性咧係取咗個 balance 係做得好好嘅。你唔會話行街好辛苦，或者係落場唔夠撐。落場肯定冇搞瓦咁好啦，搞瓦亦都有佢搞瓦嘅好啦。即係我比較喺同 Mini F56嘅 Bilstein B12上邊嘅比較咧，Mini 係會硬好多，真係硬好多。咁10嘅話，佢嗰個好處就係呢個Endura Pro Plus 咧係有一個阻尼可調嘅。咁佢要唔啱咪調到啱咯。其實呢樣嘢係比較好嘅。咁其實你唔可以話淨係所有責任都擺喺避震機上面。其實彈簧你搭配 K 數都好咧，其實都好大因素嘅，即係對你嗰個舒適性又好啊，運動性又好啊，都係取一個比較關鍵嘅因素咯。搞瓦避震其實大話都用咗好多年啦，幾10幾年啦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因為我揸車揸到好多年啦。有一架 BR2Z 裝搞瓦避震我都開咗好耐啦，即係日常揸啊，哪怕以前我有部翼豹都好，都係用BC 嘅搞瓦啦，即係其實都 OK 嘅。但係當你開咗10幾年咁耐之後咧，你再裝翻呢啲咁樣嘅套裝避震咧，你會發覺成個世界係唔同咗。可能年紀大吧，跟住係想追求翻一啲舒服啲嘅感受，即係會更加從容咯。因為其實我哋畢竟喺市區去代步嘅機會遠遠係大過你話跑山又好，落車都好。所以如果你係呢部車係作為超車嚟計呢，就我覺得我嘅選擇係一啲都冇錯嘅。有時候如果你硬邦邦咁坐一部搞瓦車上邊，其實我覺得而家嚟睇自己一個人揸咁冇所謂啦。隔離個 friend 其實有時候都覺得好似有少少囉咯。咁同埋如果你覺得你個避震始終都係 fulfill 唔到你嗰個你嘅需求嘅話呢，其實你可以裝埋蝦鬚咯。其實有時候蝦鬚對你個成個懸掛系統嘅
改善啊，嗰個表現嘅同埋特性啊，都會有一個好大嘅改變。以前亦都試過裝嗰套避震，成日都覺得不如意，成日想諗住換個套更勁抽嘅避震，即係以前有部翼炮。咁後來我就裝咗哈蘇啦 ，H&R 嘅哈蘇啦，就我發覺係唔需要換避震噶咯喎，成個懸掛系統又好似吸力咗好多喎。其實你如果就係呢套避震，你覺得唔 OK 嘅話，滿足唔到你嘅話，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從哈蘇入手。呢種避震嘅話咧，不可調高低，即係阻力可調啦。咁樣其實你對技師嘅安裝嘅技術嘅要求咧係有好太多，即係你揾一個求其嘅修理師傅咧，你都可以裝得上去嘅。即係你唔會有太多調校上嘅嘢，即係容錯率係會高好多。你有幾長啊，高師傅？8厘米長啊！